嘢先啊！整緊啊！我俾紅生我。你做緊咩啊？我俾紅生啊，救命！因為咧就係琴晚整嘅芒果布丁啦，味道咧有啲酸嘅，因為你嘅芒果咧係唔係非洲芒，但係菲律賓芒。但係咧，因為咧有啲結啊，咁但係我相信咧，如果落咗煉奶嘅話咧係會好啲嘅。喜歡嗎你？喜歡，我食咗啦。講我成大份都係我食咁滯嘅。好啦，咁嚇係咩？係啊。我就。有冇見過我 decorated 嗰個啊？你見到一個唇，係咪好得㗎？好得好得。豬唇。拉佢啦，煲湯啊！我影緊呢個大陸妹煲湯。你第一想點啊？喂，個狗糧個名咧，我寫咗喺度啊。係咪我哋全部都鄉？好啊好啊我哋全部都鄉下嚟嘅。呢個係大粒定細粒㗎？咩啊？加完就過嚟。哦，你睇下呢個阿勤嘅造型，有一粒大嘅，跟住 mix 晒。跟住睇下阿芝嘅造型。嗰粒大係阿芝，俾乜冇一兩個咁啊！你做緊乜嘢啊？好忙啊！而家我見到啊，我好開心啊！而家見到你哋咁啊。唔似細嚿啲，細有啲喎。唔係㗎，煲湯係用大嚿㗎，咁跟住黐喺細後都唔黐。應該會爛咯。咁就煲好耐咯。係啊，咁湯係煲耐啊。唔係啊，細嚿啲可能唔會。個芒果布丁咧，擺翻入嚟。咩肉啊？呢個咪一半啦，大佬。係啦，上鏡啦。有啲咩要醃先㗎？冇乜嘢要醃。我隊長個排骨咯。都唔係我你睇見大家幾忙，我好開心喎，真係覺個，我好得。忙啊！你忙乜嘢啊你？我忙。你唔好成日喺度黐出咁住搏相機啊你！又唔喺廚房忙嗰個，我炒嘢食。唔係啊，嗰個你用我個啦。你呢個要嚟多個，嚟入埋啦。我係攝鏡㗎咋。先你。有咩啊？即係唔用嗰啲。唔用嗰啲啊！你喺我個廁所鏡櫃裡面有好多支牙刷啦。但係嗰啲係以前用過，但係你洗乾淨佢會唔用。我諗住擦鞋啫。係啊，擦鞋攞去擦鞋。攞俾你知，我唔該。好啦，係咁上緊啦。